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食月餅就等係中秋節嘅指定動作啦。不過好多人呢，包括我自己在內，唔係怕肥呢，就怕滯喎。所以今次想分享一個清新啲又健康啲嘅食譜，就係用純乳酪嚟到整冰皮月餅。咁純乳酪呢，唔單止低卡低脂啦，仲對腸胃嘅蠕動好有幫助添。中秋節大魚大肉，食翻個乳酪月餅幫助消化之餘，仲毫無罪惡感添啊！咁整之前，麻煩大家撳個掣訂閱下就未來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訂閱咗嘅朋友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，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晒啊嘛。另外，如果想睇多啲我嘅食譜，可以去 Instagram 嗰度呢，會定期 update 其他相片食譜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咩材料先啦。首先我哋整咗個芒果乳酪餡料先啦。我哋先攞5克嘅魚膠片浸入去凍水嗰度，直至到呢佢浸軟為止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用1個芒果，咁呢就唔需要全個芒果都用晒嘅。我哋只要攞100克嘅芒果肉就 OK 啦。咁呢，將啲芒果肉切粒，然後準備個攪拌器啊，將嗰啲芒果肉呢擺晒落個攪拌器入邊，直接打爛佢，打到佢呢變芒果蓉，就好似咁樣。咁打爛完之後呢，我哋都要稱一稱個份量啊 ，make sure 佢夠100克。乳酪方面，我哋用呢一款冇添加糖嘅雀巢純乳酪啊，咁啊低脂又低卡啦，用嚟做呢一款月餅呢就最適合噶啦。我哋攞一個煲仔啊，擺100克嘅純乳酪落去，然後呢就50克嘅忌廉芝士，跟住有10克嘅砂糖，同埋5克嘅魚膠片。咁啲魚膠片浸完之後，記住揸乾啲水去啊。然後我哋開個細火啊，慢慢將啲材料煮到融為一體。咁呢，見到佢慢慢冒煙呢，有少少蒸汽飛上嚟呢，就可以熄火啦。係咁依攤一攤涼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撈入個芒果蓉嗰度啦。我哋攪勻佢。然後準備咗個模啊 ，suppose 呢種模呢可以吸埋做一粒粒圓形啊，但係餡料嘅質地呢會黐住個模，所以呢要分開一個個半圓咁整。而有窿嗰邊呢，我就包咗一層保鮮紙，等啲餡料唔會流出嚟。我哋填滿啲窿窿佢，每個半圓呢就重10克。一陣我哋會將2個半圓黐埋去，即係呢每件餡料重20克。所以如果你買到每個重20克嘅模具嚟用呢，都得嘅。搞掂晒，我哋就擺入冰箱雪佢45分鐘。雪緊餡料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做個冰皮啦。首先我哋將冰皮粉同埋一啲飲得嘅水撈埋一齊，然後就用隻手啊撈埋啲粉去啊。咁初撈嘅時候呢，就要比較小心啊，因為啲粉呢就好幼細，所以呢嗰啲粉呢就好似啲煙咁樣會慢慢飛出嚟嘅。咁我哋撈佢2-3分鐘，直至到佢變成一個粉團為止。呢個時候呢比較黏手嘅，所以我哋加啲固體菜油落去，攪勻佢。咁呢攪勻完之後呢，嗰個粉團呢就唔會再咁黏手噶啦。當佢大致形成到個波咁嘅形狀呢，就 OK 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就可以將佢分做25克一份，總共呢就可以分到10份出嚟。跟住我哋撒定啲熟糕粉喺台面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嘅芒果乳酪餡料都雪好啦，我哋將一個個半圓刮出嚟，然後就將頭先剩咗少少嘅芒果乳酪啊，搽啲喺中間，跟住呢，將2個半圓黐埋一齊，用少少力壓一壓佢，咁就係一份每個重20克嘅餡料啦。所有嘢都準備好，我哋就將頭先分好咗嘅麵團壓扁佢，咁咧就慢慢去壓平佢啦，變到咧好似一個小籠包嘅皮咁。然後攞一個芒果乳酪餡料擺喺中間，
跟住呢，我哋就包好佢，咁啊將嗰啲邊邊呢慢慢接上去，一路接到去中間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嗰個封口呢黏合佢，然後就可以擺喺啲熟糕粉上面碌下佢，跟住攞個冰皮月餅模。咁嗰個月餅呢，嗰個接口就要向下，即係咧平滑啲嗰一面呢，就先塞入去，然後擺喺啲熟糕粉上面，壓佢2至3下，再拎返出嚟，咁就完成啦。整晒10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入冰箱雪2個鐘之後先拎出嚟食。咁我急不及待呢，要切個橫切面俾大家睇下。噔噔，係滿滿嘅芒果乳酪餡料喺入邊啦！芒果純乳酪冰皮月餅，芒果本身嘅香甜加埋純乳酪酸酸地嘅味道，食落好清新，真正食多幾個都零負擔啊！最後提提大家，整完之後記得擺入冰箱雪一雪，食之前室溫回軟5分鐘先，咁就食到冰鎮嘅感覺之餘，同時呢，外皮又會有煙煙韌韌嘅口感啦。今次就係咁先，中意呢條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訂閱下集未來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打開埋個鐘仔，煮完之後歡迎回頭俾我幫大家 IG 貼堂，我哋下次繼續煮好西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拜拜。